冇之前咁痛嘅。當然唔係完全唔痛啦，但係我覺得好似緩和咗少少啦。感受下左右一邊係按完啦，一邊係未按啦，應該有唔同嘅感覺啦。按完嗰邊咧，好似醒晒咁樣嘅；未按嗰邊咧，就好似有啲模糊咁樣嘅，會唔會有啲咁嘅分別啊？而家係左手痛啲定右手痛啲啊？左手痛過右手，我覺得。唔應該咁冤㗎，即係個雞翼骨嗰啲咧，頭先揞嗰啲位冤咧，正常，人人都冤嘅。但係你而家呢啲位咧，唔應該咁冤嘅。都可以啊。你 feel 下而家係用咗啲咩肌肉？大家 feel 唔 feel 到？好。咁啊 feel 到係後邊好似收細咗少少嘅感覺。好，呢一部分唔使用力㗎嘛。係啦，good。要將佢變做你嘅自然，無論係企坐都變成自然，就係咁樣。孭唔孭重嘢，拎唔拎重嘢都係咁樣。喺度嚟多3個呼吸，試下翻。係咁樣。就係咁啦，無量有變化啦。都好似有。點樣咧？呢個咁樣重啲。個膊頭咧兩個都係有啲戚氣咗嘅，我想將佢沉翻落去。剪高佢。點咧？好。唔想佢吊住咁樣就會好攰嘅，同埋佢會 tense up 啊，都唔想，係想佢有啲嘢 anchor 咁樣可以放鬆。放鬆咧，跟住先至可以做到嘢。需要呼吸。通常初做音叉咧，都會係覺得有 feel 啲咁樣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做咗骨精之後咧，你就會發覺唔再追求啲下下都好硬啊、好重啊，你就會追求嗰啲咧淡淡然，好似有若無咁樣，跟住就會反而係去到最高嘅境界嘅。咁而家你中意呢個境界咪就呢個境界咯。係啊。好，讓隻推翻嚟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你得閒都可以咁樣做。